煉油廠大爆炸，萬人末日走難。唔止有多下爆炸，大火仲燒到100幾米高。朝早仲未夠熄，附近嘅天都幾乎黑晒。呢個相距大亞灣核電站只有55公里，位於惠州大亞灣嘅中海油煉油廠喺尋日凌晨4點度，油塔突然爆炸，引發大火。有村民話十足原子彈爆炸咁，條村成萬人好似末日到咁趕住走，佢就撞傷頭，有人甚至俾車撞死。當局出動過百架消防車，用咗5個鐘先將火救熄。出事嘅油塔燒到黑晒，大亞灣上空嘅一氧化碳仲超標1.6倍添。對比起舊年7月嘅油罐爆炸大火更加嚴重。中海油事後解釋話係塔底泵機械密封洩漏爆炸，冇人傷亡。不過有消息指油塔附近儲咗成萬公升油，若果再爆炸，呢度分分鐘變成廢墟。